頭先見到隻曱甴啊，嚇死我！初頭咧，我坐喺架梳化度，見到右邊咧有一點黑色嘅嘢，咁我以為自己係飛蚊症定係咩啦，跟住冇理喎。隔咗2秒，我望一望，啊，原來隻曱甴咧行過我呢邊，躝過嚟我呢邊喎，即刻彈起啦，亦都嘗試去捉佢。捉唔到啊！佢走得太快，因為我唔想打扁佢啊，佢哋會繁殖後代。咁當我攞埋啲消毒滴露噴霧嚟嘅時候，佢已經去到無影無蹤啦。咁我一路都喺個梳化附近徘徊的話咧，我就用呢個煙燻擺喺梳化底焗死佢。我真係焗咗佢出嚟啊！真啫，點搞？係咪？我好驚，好勇敢地咧，將隻曱甴包住咗喺紙巾度。其實佢未死㗎，我唔打死佢。一打死佢咧，咁而家我就會將佢用盡報紙包住先，包好啦。跟住我就會好殘忍咁將佢拍死佢，我要踩死佢。咁就包好乾淨，雖然係殘忍，但係冇辦法啦。曱甴同我哋人類係天敵，我踩，跟住我就會攞膠紙去將份報紙捲埋。我 make sure 佢未死都好，都唔可以走出嚟啊！其實我超級勇敢噶啦。咁樣，再穩陣啲，包埋呢邊。萬無一失。你睇我真係有幾驚，但係佢哋好核突，好恐怖。我不能夠唔對付佢，咁就可以抌落垃圾桶啦。以後對付曱甴嘅方法就係唔好打死佢哋啊，等佢焗死佢。